喂，Hello，大家好。喂，有啲好嘢介绍。咁呢个系一把美国 Brous 制造嘅一把 meeting knife。咁佢系个由 Brous 做啦。咁啊个 designer 咧系呢个 Elijah Isham 嘅。咁即系近年呢个刀界嘅神奇小子。咁佢好多啲设计都好 crazy 嘅，即系佢个外形係好破格，好大膽，即係非常大膽嘅。你同傳統嗰啲 brand，即係簡直係天地之別。即係我見近年嗰啲傳統 brand 咧，仲即係出緊開，即係 IG 啊，或者係 Facebook 見到咧，佢仲出緊啲 post 話：，哇！我哋今年有啲最新嘅設計，哇！Come on，it's boring。即係個樣老土到，即係佢講緊係個樣係啲可能係10年前大陸整嗰啲咁嘅刀嘅樣，佢竟然而家攞出嚟話佢係今年2018最新設計，我只可以講祝佢好運。即係呢啲傳統嘅牌子真係追唔上時代啊！咁呢把就Brous 做啦，我美國做嘅 Mid-Tech 嚟嘅。咁其實呢、這個阿 Isham 佢都有揾，佢有幫 V knife 做嘅，即係一把好類似咁嘅款式嘅刀，好類似。咁但係點解我嗰把我唔推介咧？就係、是、因為我直至到好最近都接觸過一啲 V knife 幫人代工嘅刀，即係好近期做嘅。咁但係嗰啲質素都係即係同個價錢係完全唔對稱咯。咁所以我唔覺得值得推介俾大家，加上亦都有啲服啦，感覺上啊，所以我唔敢推介。即係呢啲嘢係有責任噶嘛，大佬。咁但係呢個覺得完全係冇，唔會有擔心嘅，即係 Brous Blow 佢個性價比極高，製作 quality 好信得過。咁佢呢把係 Elijah Isham 設計嘅，咁呢把叫 Echelon。咁佢有幾個款式嘅，佢有幾個款式嘅，佢有即係佢有例如有 satin 刀身嘅啦，呢、這個 satin 刀身。咁佢有個係例如有個係呢個睇下先。咁佢全部有獨立編號嘅，因為咁呢個係 all black 嘅呢、這個，你見到佢把刀上面，你見到呢、這個 black。咁呢個係 acid wash 係兩種嘢嚟嘅，大家睇到啊。有分別噶，呢啲叫 acid wash，咁呢個 all black 直情係成個 matte 黑色嘅 blade 嚟，咁我陣間可以攞出嚟比較下。咁啊呢個佢有幾款啦、啊，幾款，咁啊每款佢係出500把嘅啫，咁你好正常啊，你即係你。Brous Blade 佢又唔係一間超級大廠，佢都係即係好似一個 workshop 咁，所以佢出500把係好正常。咁加上亦都令到佢唔會咁咩啦，即係咁爛啊，成街都係。咁呢把嘢即係大概介紹下先啦。咁啊呢把嘢係 D2 steel 啦，D2 steel。咁啊有 bearing 啦，line lock。咁個柄就呢、這個G10 嘅。G10，this is G10。咁啊，G10 得嚟咧，佢都好鬼刁轉嘅。你見佢其實好似個殼咁嘅，佢入邊有層拉拿咧，係入邊層拉拿咧係鋼嘅，鋼嘅拉拿嚟。咁佢呢度表面呢浸 handle scale 咧，見到係好精緻，係做到都幾薄嘅一個好似穿窿偷空結構咁，街上面。咁啊，好有呢個外星 feel，你見到好有外星 feel。咁加上有個扭不規則嘅 clip 啦，呢、這個 clip 嚟啦，非常不規則。咁其實成把刀都不規則嘅，咁但係不規則得嚟咧，佢上面線條係有啲即係啲邏輯嘅。你見到例如佢個柄同個 blade 之間呢個線嘅接口咧，得你睇到佢係好 smooth 嘅呢條線。跟住背脊呢條啦，個 spine 上到嚟度啦，咁呢個係好 smooth 嘅。咁成把嘢個
个形系有少少似嗰啲波斯刀嘅啫，咁样弯佢嗰把刀挑上。咁佢个 blade 亦都系另一个非常吸引人之处啊！一个四寸嘅 blade， 咁呢个 blade 上面又系呼应翻个手柄，系好多嗰啲镂空嘅设计，你睇到。咁呢把嘢我试过磨过一把啦，即系已经磨到扑街咁滞，好难磨，真系好难磨，非常难磨。佢嘅刀系做得好，但系佢嘅锋系开得唔够工整，所以当我要开嘅时候咧，系即系执到扑街嘅，即系都真系执得几大镬。咁而且佢呢个系一个，佢系 compound grind 嚟嘅，佢呢个 compound grind。咁佢系两段嘅锋，咁加上佢每一段锋之间嘅角度咧，都系仰来仰去咁，所以都即系你要执翻正都系哇一个艰巨任务。咁所以我应该照计都寄货嘅时间，之后呢把嘢寄货嘅时间都要 delay 少少，因为每一把都要花多好多时间，比我想象中多好多，真系吹胀。咁而且佢个astrometry 咧，佢个角度系几高嘅，佢个角度，佢唔系一把做到好薄嘅刀嚟嘅，即系佢呢度两边夹埋，可能都成，即系两边左右夹埋都成，可能有成60度，50几60度，所以你唔好 expect 佢系一把戒刀咁嘅东西嚟，即系都系把粗犷嘅刀。咁睇下仲有咩讲先，成把个长度啦，我未讲，成把都系差唔多9寸，差唔多9寸长。咁呢把嘢好唔好揸咧？嗱，呢个就神奇之处。我开头咧，我见到个样咧，我就觉得，即系呢啲咁卖样嘅，应该即系三尖八角都唔会太好揸。咁但系出奇地佢 OK 嘅 ，OK 系几好揸嘅。咁开头我第一 impression 开嘅时候咧，我就觉得咧好奇怪啦，我一开啪。咁我手打到落呢度咯，觉得好痛啊，撞咗手。咁跟住我发现咧唔系，其实你应该系要一揿咧，手要揿落呢度，就唔好向后咁弹，即系要揿。咁其实冇问题，即系如果你咁揿嘅时候，即系你一揿，咁系 OK 嘅。咁揸落咧，佢又出奇地咧又啱嘅，好佢好似好。三尖八角，但系三尖八角得嚟咧，其实佢啲位咧系计到准俾你，俾你摆啱晒啲手嘅，非常 fit 嘅，佢所有位置计过晒，即系虽然个形状系好三尖八角，咁啊摆嘢好顺啦，大家睇到呢、這个，咁佢有 bearing 嘅。咁有个 serial number 啦，见到 serial number。咁啊，我谂如果新玩呢把嘢要小心扎手咯，因为佢呢度咧好，佢呢个设计咧好比较 tricky 啊呢度。呢度咧好容易咧，你唔知啊，你一 unlock 咗之后咧，你唔知自己啲手指仲喺唔喺度，因为佢呢度，因为平时接刀咧直身咧。你啲手指縮低少少就頂住嘅，呢度唔係嘅，呢度仲有好大個窿，即係呢個要留意。同埋一撥完咧，佢把刀好快落嘅，即係隨時會，即係要小心啲呢、這個。咁但係整體呢把刀係幾好嘅，係一把，即係一把幾好嘅刀，唔錯，幾好。咁但係佢唔係一把，即係佢係一個 collection item 咯。你話係咪一把好好嘅？日常攜帶嘅刀，我又覺得佢係觀賞價值同收藏價值居多，即係佢係一個藝術品 ，instead of 個 practical 嘅 tool， 同埋佢真係好難磨啦，真係非常難磨。但係你話如果話題性，即係攞出嚟大家即係傾談下，或者攞出嚟即係令到大家讚歎下，咁呢個絕對一個好好嘅 item。好啦，咁啊睇埋。嗰兩把個 finish 先，順便即係臨結尾之前，嗱咁呢只叫 Exit Black 啦，咁呢個即係 Brous 佢啲刀咧係
好中意分呢几种嘅 finish 嘅佢，佢自己一直都系有呢几种嘅 finish。即系所以呢把嘢其实系 Echelon 同阿 Jason Brous 大家一个合作啦，可以讲嘅。即系佢有佢嘅元素加啦，咁但系 Brous 亦都加翻佢一向做多嘅元素入去。咁呢把就完全系 all black 啦，你见到呢、這个 all black， 哇有分别嘅，你睇到。因为其实呢个系做完个 black 之后再攞酸去洗过个身嘅，所以你见到有嗰种质感啊，啫。咁呢个就完全 matte 黑色，咁啊都非常靓仔啊。咁啊，另外呢把就银色身啦，咁佢系配翻个银色嘅 liner 嗰啲啊，兼系配一个银色嘅 clip。咁啊，個黑尾全部銀色啦，呢個睇到啦，個 perfect。咁啊，一個銀色嘅 blade。咁啊，各有各喜好啦。咁啊，呢把係個 contrast 靚啲咯，即係有銀色黑色之間有 contrast。即係睇下你中意搶眼啲啊，定係中意嗰種好低調嘅 stealth 嘅感覺。但銀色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大家睇到個 edge， 唔係睇到個 grind 啊，因為佢兩邊係 hollow grind 嚟嘅。咁當你有時角度上啲光一照唔到咧，你可以做到呢種，即係有呢種銀黑呢種感覺，即係個線條你睇出嚟同呢啲係唔同，即係感覺上呢度突然間好似好尖幼咁上成個效果，即係視覺上係有分別嘅。咁呢個好，呢啲好 personal 啦，呢個非常 personal 嘅選擇。咁呢把嘢就即係都，我覺得都係純粹同大家分享嘅招計。我諗呢條片出嘅時候，我唔知仲有冇可能，即係仲有冇得，仲有冇訂唔訂到呢把嘢，我唔知。咁都可以 check 下嘅，大家有興趣可以聯絡我。即係 Brous 嘅刀，我覺得最好有一樣就係佢會限咯。即係500就500，冇就冇，就唔會話源源不絕咁做到停產為止咯。咁呢個我有時幾中意咁樣做。好，今日呢把Brous Blade 成呢個 Echelon 嘅 Echelon 介紹到此為止，下次見，拜拜。